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大家好，歡迎翻嚟洪師傅星光頻道談奇異，今集第14集，我係你哋嘅嘉賓主持師姐 June， 當然亦都唔少得我哋殿堂級主持洪師傅。喂，大家好啊！仲有我哋個台長啊 Sam Sir 啊 ，Hello，同埋我哋個妙物語嘅主持啊 Samuel 啦。大家好。喂，係啦，開頭之前我哋就報告翻少少台務啦。咁9月27號啦，準時7點啦，唔好咁早啦。我哋先頭有同啲朋友講話6點做啦，就係我都未到啊。咁你中意晏晝3點到都得嘅，人哋未開門啫，冇問題嘅。幾點到其實視乎你哋喜歡嘅啫。咁我大概7點到嘅。咁咧今個禮拜3、4到啦，阿 Samuel 咧就會WhatsApp 你哋。我哋嗰個地址同埋大約嘅 confirm 實時間啊，你預7點啦，晚上7點喎，你唔好朝頭早去喎。哦，唔係嘅，師傅佢哋中意朝頭早7點去，自己去。佢都可以嘅，師傅我相信都。你去練劍係你嘅事。咁啊，到時咧準時出場咯。咁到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咯，台南之旅啊爆咗啦，多謝你哋啦。想再報名嘅朋友咧，咁就下年慶早。唔係下年慶早，來生見啦。咁啊，講下最後一樣嘢啦。咁我講過嘅。咁喺燒烤晚會嗰日呢，我哋會有少少驚喜，俾我之前參加過我任何活動，新台又好舊台又好啦嘅網友嘅，到時我會俾驚喜你哋啦，放心，一人送多你一嚿魚蛋啦。到時我會分曉啦，到時咁啊準時出席啦。如果萬一過咗今個星期4都未收到 Samuel 嘅 WhatsApp 呢，有陣時就唔關事嘅，好似最近唔知係咪嗰個網絡問題呢？係啊，嗰個 Facebook 又好慢啊。同埋有時上唔到網，即係大家睇嘅嘢可能都唔同。係啊，同埋阿 June 係，你睇到啲乜嘢咧？你去咗邊個網站啊？呢個就唔夠 update 咧。嗰個網站唔係冚咗噶啦咩？唔會啩？最近警方應該冚咗，阿四嘟係咯，Sam Sir 最中意咬啲網站噶啦。去咗第二個啦，知道。唔係，我哋要咪住先，我哋要同我哋自己台碼埋告白先。我哋嚟緊有3個新節目出嘅。第一個就係 Sky 哥飲食手記啦。咁啊，Sky 哥係咩咧？係一位都OK 出名嘅廚師嚟嘅，係啊，咁佢都中意周遊列國嘅，咁周咗去邊，列咗去邊咧，就到你自己聽啦。第二個節目梗係我哋個妙物語啦，妙物語其實嗱，唔好話我哋唔講動物嘅，我哋講嘅。咁你話一步一步啊，大佬，啱啱開你想識飛咩？不如教你整下點樣整下個飛機好唔好？跟住係啦，咁啊記得咯，收聽妙物語嚟緊個禮拜就有噶咯。咁啊，仲有一個阿 Sam Sir 揸 fit 嘅節目啦。呢個節目個名我而家唔喺度講啦。咁你哋自己留意。阿 Sam Sir 幾開心，佢哋嗰就度身做噶啦，為咗 Sam Sir 做呢個節目，係咪先？佢有啲工具嘅，得噶啦。第日開網最後 Sam Sir 有嘢送俾你。工具自備嘅，但係幾大把。好啦，咁嗱，我哋言歸正傳啦。到時我哋燒烤晚會準時見啦吓。咁啊，記住唔好帶酒類飲品嚟，其實係唔可以飲酒嘅嗰度吓。如果你話喂唔係嘅，我一定要飲嘅，咁啊，你一係就散咗會先去飲，一係你就唔好嚟啦。係啊，你俾錢唔嚟，我哋無人歡迎。我哋冇所謂。你唔俾錢嚟，我哋係唔歡迎嘅。冇錯，thank you。咁我哋入第一個環節啦。談奇趣聞。師傅，今集呢，我同大家網友講呢個趣聞呢，就發生喺英國一個比較內世紀嘅事件嚟嘅。咁佢哋相傳就係話係一個比較靈異嘅鬼故啦，就係話喺英國嗰時呢，就位於一個莊園啦。咁嗰度呢個莊主啦，即係嗰個主人家啦咁樣，佢哋當時呢，就叫做一個叫大家族啦。咁佢哋呢，就曾經就係話喺呢個西印度嗰度呢，就請過，即係以前係好興呢，就請一啲所謂嗰啲叫奴隸啦，我哋所講，咁啊就去佢哋嗰啲地方度打工啊，做嘢噶嘛。咁當時咧，呢個莊園嘅莊主咧就請咗一個咧就黑人嘅奴隸啦，咁就去嗰度打工。期間咧就因為可能即係以前嘅醫學唔係咁昌明啦，咁好易染病啦。咁呢個黑奴咧因為一啲肺病咧就過咗世嘅。咁佢臨終前咧亦都同過呢一個莊主嗰度咧就講過咧，就話當佢如果過咗世嘅時候，佢有一個叫遺願啦，咁就話可唔可以就話我死後咧，你將我個遺體咧運翻去我自己個家鄉嗰度落葬咧，因為始終即係我想翻翻我自己嘅國家咁樣。咁當時嗰個莊園咧就即係可能就見到佢咁樣都垂死啦，咁就應承佢。咁但係其後咧，佢亦都冇兌現過呢個承諾，就咁樣咧就安葬咗佢哋自己嗰個宗教嘅一個墓地。咁奇怪嘅事咧就發生咗啦。就點解咧？就話人死後就會係骨啊肉會腐爛，係啦腐爛噶嘛。咁就話咧。
聽到響呢一個即係當時落葬呢一個工人咧，嗰、個墓地個發出一啲好古怪嘅聲音，即係尖叫啊同埋好恐怖嘅聲音，係不斷咁樣發出嚟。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咦，即係想揾翻呢個聲音嘅來源喺邊啦？揾下就發覺，咦，原來喺呢個墓地嗰度發生嘅喎。當時佢打開嘅時候呢，都聽到就係話嗰個骷髏頭有啲好怪嘅聲，同埋尖叫啊、恐怖啊，咁樣令到你個人呢係好唔舒服嘅。咁咧後尾揾咗一啲佢哋宗教上嘅幫得手嘅人啦，咁去睇啦，咁就話佢哋都唔知點樣做，就點樣處理咗佢呢？就直情將呢一個骷髏骨頭呢，就咁掉咗落去就算數了事啦。即係雖然佢哋處理咗，但係佢哋亦都冇話因此呢而停咗呢啲咁嘅聲音。呢啲聲音呢，不斷咁樣發出啊，最後就揾咗一啲做醫生啦、法醫啦，就攞咗呢一個骨頭去驗呢，就發現呢，即係我講緊當時嚇，咁就話呢一個骨頭個骷髏頭呢，就係原來係屬於一個2000幾年前一個細路女嘅骷髏骨頭，就唔係屬於呢一個黑奴嘅。咁佢哋就解釋唔到啦。咁但係呢，當時嘅莊主佢哋好深信呢，就係因為個骷髏骨頭佢哋係即係可能個遺願未了啊，咁就死不安息啊。咁佢因為你應承過我噶嘛當時，咁但係你唔應承我，咪要係咁騷擾你哋嗰個莊園咯，或者你個家人啊，或者你村落咯。咁但係其實呢一件事呢，唔單止喺英國咁耐之前發生，原來呢，其實呢不斷都有人講過呢，就話試過係一啲骨頭呢埋咗落個墓地之後呢，亦都係發出一啲好恐怖同埋好尖叫嘅聲音嘅喎。係咪意思？有樣嘢我拗緊頭啊！而家抌咗落海嗰個係黑奴。咁啊，關2000幾年嗰個女仔咩事呢？其實個女仔係咩？點解又會賴落呢個莊園嗰度呢？嗱，因為鑑證嗰度啦，佢哋攞咗，因為個骨頭原來一直都保存咗啊，咁啊鑑證咗出嚟呢，原來呢就話呢個骨頭係屬於2000幾年前一個細路女嘅。其實你意思係咪話，其實嗰個好多人就以為嗰個響個骷髏骨係個黑奴，其實就係應該係嗰個細路女個骨頭響啊？係咪應該咁啊？應該唔覺，佢哋因為個墓地呢都係葬咗係落呢一個嘅黑奴啊嘛，嚇。呢個墓地係屬於呢個黑奴嘅，係應該係個黑奴葬咗落墓地，唔係墓地葬落黑奴，係啦。呢個係真係有啲問題嘅。我又講錯，唔緊要。咁我哋可以教人哋，最緊要聽個古仔咧。係啦，要聽清楚。我又講得衰喎，真係。唔係叫衰，係叫做弱。係嘛？弱。係。咁中意弱呢個字。即係其實呢個點樣咧？你講得好好咩？快啲補做。咁跟住唔係，其實呢個墓地係淨係葬咗呢一個黑奴嘅。係屬於個黑奴嘅，咁但係佢哋後尾咧，時候咁多年之後咧，驗翻呢個，因為佢哋 keep 住咗啊，一路撈起咗咁樣個爐，佢哋一直 keep 住咗，咁其後咧，咁佢哋驗翻出嚟咧，原來呢個骨頭咧，就係屬於2000幾年前一個係細路女，就唔係呢個黑奴。哦，即係個墓地原身佢哋就葬咗個黑奴落去，但係起翻上嚟嗰個咧就係一個2000幾年嘅細路女。咁但係佢又話抌咗個骷髏頭落個海，咁佢抌咗邊個頭落個海啊？其實咪就係因為個黑奴個頭，佢哋咪話發出尖叫聲嘅，咁佢就好煩擾啊嘛，於是咪掘起佢啦，就抌咗落海。咁但係後尾就輾轉之後，有人又撈起，因為繼續發出啲好恐怖嘅尖叫聲，佢哋覺得好煩厭啊。喺個海度發出個尖叫聲，跟住嗱我哋本來我聽估唔好博估，係啊，但係我覺得有啲奇怪啊，點解你抌咗黑奴個頭落個海，跟住佢喺個海度撈翻一個2000幾年個頭？其實嗰個係海，唔係湖。其實係咪撈翻嗰個黑奴嘅骨頭？我哋都唔知。明白。咁而家起碼我哋知道，而家係出現咗2個骨頭嘅。係啦，係啦，係啦。唔係我哋聽鬼故嘅朋友咧，聽下咧，大家就喺度斷估啦，變咗係咪先？足夠去估下啲斬。係繼續。咁2000幾年個女仔咁點咧？咁只不過就係講翻咧，就係話。師傅想問啦，嗰啲係咪真係死不瞑目嘅？佢哋一個遺願呢，佢哋會做一啲動作去令到佢哋可能在世嘅人呢，去講俾佢聽。喂，我當時個遺願你未達成喎，我會咁樣不斷去纏繞你嘅咧。嗱，相傳呢，就成日都聽到厭嘅呢啲咩死唔晚閉啊，又報夢啊，好多嘅。但係有陣時咧，有好多人就係對號入座啦。我自己覺得，因為有陣時你話喺荒山野嶺，你見到嗰啲咩鬼叫啊，其實好多人已經證明咗係嗰啲風聲啊。咁你話佢直頭全名叫晒你，跟住同你講埋嘢，咁我個梗係唔係風聲啦。即係你通常聽到佢啲咩高尖叫啊，高頻率。其實真正嘅鬼叫咧，普通一個人我唔係狗啊嚇，未受過訓練咧係聽唔到噶。即係唔係我哋平時嗰啲頻率唔啱㗎。即係有曾經我喺第二個台有講過嘅，有一個朋友話我聽佢聽到妖精叫添。咁基本上你個頻率唔啱咧係聽唔到嘅。好簡單，其實我解釋過嘅，好收音機啫嘛。
你一路嗱，其實而家我哋喺空氣裏面有好多個大氣電波㗎，係但係我哋係聽唔到㗎，因為我哋冇呢個接收器啊嘛。嗯咁你話有啲師傅訓練過，甚至有啲人天生嘅。咁有陣時你話喂唔係喎，我嗰排行衰運需要貼地嘅，係咁啱吞正咧，嗯基本上係萬中無一嘅呢個機會。即係其實如果係咁咧，係好難去聽到一啲，好難嘅，就聽到就唔同埋你都唔會有得隻隻鬼啦，你點會聽到隻鬼叫嘅啫？你啊真係到時真係鬼叫啦。咁同埋你諗下個靈異空間咁大，你淨係聽到隻鬼叫喎，你諗下都唔合理啦。即係有時我哋唔好自己考自己先，同埋咧永遠都係嘅喺我哋嘅社會裏邊，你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啊心願未了，就話咩？其實你自己諗一樣嘢知啦，世界有咁多冤案，真係會翻嚟報仇，咁啊冇人做壞事啦。即係有啲嘢就係我哋太過受嗰個電影橋段嘅感染啊。我睇得多戲，係啊，隻鬼就一定企喺度綠色背光嘅。哎呀，師傅講一個呢個係笑話每個人一個心中嘅想法，已經變咗係咁樣，因為耳濡目染啊。其實我講過好多次啦，點解隻鬼唔可以做板褲啊？踩住隻板仔啊，光晒頭打晒耳，永遠都係白色褲，師傅講過。同埋永遠個背光永遠係綠色嘅，佢一定喺嗰啲陰森，好陰森啦，喺嗰啲樹林啊，係啦，行出嚟嘅。你好少見過鬼咧喺 IFC 行出嚟嘅。啱啱我喺 City Super shopping 完啦 ，sorry。咁我成日話鬼未死之前係人嚟嘅啫嘛，佢有佢個空間噶嘛，佢唔會話俾你聽今日魚生抵食喎，阿 John，我食埋先嚟搞你啊！冇啊，你永遠聽唔到呢啲噶嘛，你永遠你唔會話俾人聽，我喺 IFC 個商場 Gathering 又有啫，咁你話其他嗰啲你唔會話喺 IFC 撞鬼噶嘛，係咪先？咦，你慢啲話，再啦，繼續。師傅話到我分享聽到嘅故事啦，咁啊，其實咧話說咧就即係頭先講完啦，師姐 John 喺咁北半球，講翻南半球澳洲呢個地方。我以為你講東南亞串燒添，唔好串燒啦，師傅，成日串燒唔好。我買一袋竹籤俾你先。點解我哋嗱？可能而家聽緊譚奇義嘅聽眾都拗爆頭嘅，點解成日我哋會圍住 Sam Sir 講串燒嘅咧？你哋留意 Sam Sir 嘅新節目，你就知㗎啦。繼續 Sam Sir 嚟。咁咧話說咧，咁其實有個後生仔22歲啦。喺2年前呢，澳洲咧就曾經遇過一單咧好嚴重嘅車禍，後尾咧佢其實係昏迷咗成個禮拜嘅。咁啊，最得意嘅地方咧係一個禮拜之後咧，佢醒翻啦。當時候咧有個華籍嘅護士就企喺隔離嘅。咁佢突然之間咧就即係佢本身咧係唔識中文嘅。係。咁啊，突然之間咧就同呢一個護士講咧，我呢邊好痛啊咁樣。即係其實呢啲醫生咧都覺得怪怪地嘅，因為佢其實少少識佢嘅。咁然之後咧就即係第一件事即係通知翻屋企人啦，因為佢醒翻啦。咁佢就個醫生亦都提到話，喂，佢講個中文喎，佢識中文嘅咩？原來咁佢係爸媽。中文咧好多外籍人士都識嘅，嗰4個字就基本上冇乜邊個唔識嘅。你試下對住啲外籍人士講嗰4個字。第一句要學嘅先。你睇佢會唔會？去到外地。你睇佢對你有冇反應啊？我試過整蠱個人嘅，你問我4個字，點解我話俾你聽係早晨啊？跟住嗰個人淨係用嗰4個字好純正咁問候翻我。如果唔係你唔係教佢話，不如你改呢個中文名。我唔得，呢個太好。我就話早晨，即係早晨你好咁咧，我用翻4個字擠翻我。點知嗰個人轉頭就嗰個係泰國人嚟噶，佢用呢個4個好純正嘅字話俾我聽，死得啦真係，係咪？即係變咗咧，你話外籍人士識唔識中文咧？呢4個字一定識嘅，呢個基本上係世界語言咁滯。呢個係通行世界各地。嗱，你唔好試下，咪人哋報警拉你啊，甚至打你一巴，係啊，我哋咪祝君安好啫，祝君安好，係啊，或者英文嘅 thank you very much 啫。繼續。咁師傅咁講到頭先咧，咁其實佢阿爸阿媽當時候咧就去到醫院啦。佢其實當時候咧係即係講嘢就唔係好好嘅，因為啱啱醒翻咯可能。咁啊於是乎咧佢就話要攞紙同筆。咁最得意嘅地方咧，佢係寫咗我愛媽媽啦，第一句。第二句咧就係我愛爸爸，第三我會康復。我幾驚佢話我愛媽媽，我愛爸爸，請赴醫院全數。我冇錢找數。呢句可能係下一句準備寫嘅嘢。咁都 OK 嘅，我會康復。咁佢係寫中文啊？係啊，寫中文啊，最特別在嘅地方。咁好啦，咁其實咧當時候咧，另外一樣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唔識得講英文喎，變翻做。我以為佢大家唱國歌添啊！咁就驚啦，咁就唱埋國歌，係啊，冇嘢講，入青山啦，仲喺度醫。撞親個腦啦！入瘋人院，唔係唱國歌入瘋人院，係無啦啦外籍人士突然間變係咯，係一冇可能嘅。繼續咁咧，跟住然之後咧，其實過3日之後咧，其實先至識得講翻英文啦。咁但係即係最即係得意嘅地方就係其實當時候一醒咧係識得講中文。咁後尾咧佢講翻佢自己背景咧，咁係曾經咧就去過北京嘅咁佢，咁但係佢去咗2個月到嘅啫。當時係去
留學啊，喺北京嗰邊。然之後咧，咁但係咧一路都係學唔好啲中文嘅，即係唔識講嘅直情。咁啊，但係即係今次咧唔知點解咧醒咗之後咧，就竟然識得寫中文同埋講中文。咁呢樣嘢係令到佢即係覺得好奇怪咯呢樣嘢。其實呢樣嘢合理嘅，即係好多香港留學生咪去外國嘅，留學2-3年翻嚟都唔識講英文噶嘛。真係嘅，係啊，佢過咩啫嘛 dating 啫嘛，係嘛？學幾句得㗎。咪嗱，但係喺科學解釋上咧，好多人都有解釋過類似呢個經歷發生嘅。有啲就係佢學咗喺潛意識裏邊有呢樣嘢啊。呢啲其實唔神奇噶。佢即係我哋咪成日講個上帝禁區嘅，其實人個腦只係用咗幾個 percent 嘅啫嘛。有啲人話叻嗰啲都用咗10幾嘅啫嘛。當你有陣時話受過一啲外來嘅刺激啊，例如電擊啦，咁當然唔好學啦，唔係插入手有電掣你會變超人啦。千祈唔好。唔係，即係你炒落去咧，你就超人唔會啊！聽日有新聞你做硬頭條啦，即係唔好做呢咁戇居嘅嘢。咁就話受外來嘅刺激，將你個上帝禁區開咗啊！有啲喺潛意識裏面你學過嘅嘢都可以運用。其實我反而覺得佢學過而識就唔出奇。有好多嘅例子就係未學過識啊！試過有一個 case，我哋有機會同你哋分享啦嚇，有機會啊，我實會記得嘅，記得就講啦嚇。咁咧就係話有一個人曾經喺體內出現過16隻魔鬼。嗱，呢個係講緊另外一個宗教，係同時間上身。佢個 theory 就唔係一個人上一隻鬼，係一次過上16隻。佢係講出16種語言出嚟。即係本身唔識嘅喎，師傅呢16種語言冇可能㗎，即係你就算你一個佢講嗰啲係好似希臘文啊，即係基本上你話咁你可以同我拗嘅，唔係有嗰個語言天才。有啲人我識個朋友，試過有人同我講㗎，我識個朋友30幾種語言都識啦。我真係想同佢講一句咧，都係中文嚟嘅。咁多人乜唔見你乜啊？你乜都有得拗嘅。嗱，我哋經過特別處理，所以嘟係咪先乜叉你都拗啊？即係咁多人乜唔見你乜啊？日咁多人俾架車嘟抄壞咗啊？點解唔見係你嘅咧？你咁乜中意拗嘅係咪先？即係應該又話我串啦，係咪？又話我喺度鬧人啦？唔係鬧人，有時即係個案分享。你乜嘢都有得拗嘅，好似我成時同人講話即係真身生命啦，狗仔嗰啲都係生命啦，有啲人唔係㗎，咁國內啲人食狗又唔見佢哋有報應啊！我心諗咁樣都講到佢哋，真係又係嗰句，咁多人乜唔見你乜真係。跟住有個人仲精彩話，我睇我冇嘢做，我得閒養隻貓我嚟打嘅，佢拎藤條去鞭嘅，我心諗你呢咁嘅嘟啦。Do street, Port Street, B.O.K. Port Street， 你個 Port Street 咯，啊，點解應該有啊？我講金句啦，嗰陣時講個咩 New Spring 轉運團咧，而家我講你個 Port Street， 你點 Port 法咧？你自己諗啊，你自己我費事教壞啲學生。得閒拎隻貓啊！如果我有邊香港打人犯法，我一定邊到。第一個邊㗎？邊到你 Port Street。Port Street。Port 喺條 street 度，我都要鞭你啊！你老闆師傅，我一定陪你。乜都有得拗嘅，你老闆真係嗱。雖然網堂講粗口，但係我都唔會講。好克制。係啊，真係乜都唔係。即係你話你其實好多 case 都係發生過，同埋我頭先同 Samuel 講啦，嚟過我屋企探我啊 Samuel 嗰啲見啦。我屋企好多書㗎，其實都係嗰啲中文書籍嘅，英文我唔識睇，我冇咁叻。我講過，因為我英文太好啊。我啲係北京英文啊嘛，同埋美國嘅國語，所以兩種文字我都係唔識睇嘅，所以我都係睇翻啲普通啲嘅繁體字啊。所以我屋企好多書籍，我係睇過好多世界嘅，即係你話近代歷史我好中意睇嘅，心理學我好中意睇嘅，同埋我好中意睇一啲由美國啊甚至外文翻譯嘅書咧，講嗰啲世界不可思議嘅奇案，同埋啲靈異事件啊。其實有幾本好睇噶，即係由一啲外國嘅科學家寫翻嘅，即係佢眼見嘅嘢，佢用一個敘述嘅方式寫。我有時間我講，即係好似好耐以前我講過拿破崙撞鬼啊，係冇人知噶。有好多個案，咁你話講之後有人話，其實我一早就知啦，秦始皇一撞個鬼啦，你快啲去乜啦？呢個又要破書噶啦，真係快啲去啦你，啱係咪啊？上路啦你，唔好阻住晒啦。譚美芝咪今集講咩啊？咁啊 Samuel 講啦，咁啊咩黑貓是否唔吉祥咧？咁啊大家聽下啦，咁好過嚟啊！談奇之謎，奇之謎。嗱，又翻嚟談奇之謎啦。我想問下在座兩位啦，屋企有冇養貓啊或者狗咁樣噶？有，我有2隻貓。你同我一樣，我都係有2隻貓咁啱。你2隻貓咩色噶？一隻黑白，一隻就純黑咯。Samuel 咧有冇養貓或者狗嗰啲噶？你要養貓？我真養過。幾時話？
發夢嗰一樣過。你覺得係？唔係，其實我好中意寵物嘅，咁但係奈何屋企環境真係係啦，同埋愛心真係。即係我好認同啲人講話，如果你係即係冇能力去照顧，你幾中意都好，你都唔應該去養。係啊，呢樣嘢我因為都要對佢哋有一個負責任嘅咯，其實係。好啦，嗱，頭先聽阿師姐專你講咧，屋企你有一隻黑色嘅貓喎。係啊。其實你當你養一隻黑色嘅貓嘅時候，你有冇諗到啫？有冇諗到啲乜嘢？嗱，我聽過人哋講另一樣嘢，貓咧係屬於一啲比較陰性嘅動物咯，就話貓咧陰喎係話，係啦，比較陰性係啦，好邪㗎嘛話。好邪咯，好似係即係陰性嘅動物啦，同埋係好易招可能你講啱，即係招到一啲靈界嘅朋友咯。我聽都係咁樣。但係我屋企嗰隻黑貓好得意嘅，我屋企嗰隻得閒係啊，咁我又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咯。嗱，點解我問在座兩位屋企有冇養貓或者即係養貓或者狗或者其他寵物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講就係話，黑貓係咪代表一個不祥之物？我綜觀邵師姐咧，佢屋企嗰隻係一隻黑色嘅貓咧，其中一隻，但係亦都冇話特別有啲咩唔好嘅運氣。冇好得意㗎，佢哋我又反而唔覺得有咩問題。佢都仲要可以咁好添，令到邵師姐而家。你又知嘅？係啦。嗱，咁同大家講一講啦。嗱，聽完我講完之後，大家唔知會有啲咩感覺啦嚇，或者有啲咩諗法，或者揀大家去討論下可以。就話喺人類嘅歷史嘅世界入邊呢，以中世紀歐洲嘅時間呢，對於黑貓呢一種動物呢，就最殘忍嘅。點解呢？就係話喺文藝復興嘅時候呢，即係黑色嘅貓係被認為係女巫嘅寵物，係嚇咁就話呢，嗰啲黑色嘅貓就能夠即係講人話，亦都能夠預測到未來。話好好笑，我聽完之後可以講人話，我第一次聽。咦？你話係女王嘅寵物啊？女巫，女巫係啦，咁。亦都係話一個惡魔嘅化身咧，嚟到人類嘅即係人類嘅世界，同埋頭先我所講呢，就係點解喺文藝復興時期中世紀嘅歐洲呢，對於黑色嘅貓呢最殘忍呢，就係原因呢，好似頭先師姐中所講啦，貓俾人嘅感覺就係一啲神秘同埋比較陰嘅嘢，同埋呢，嗱養個貓嘅網友都應該知，貓呢其實行起路上嚟呢，有時呢好快嘅，即係感覺上就好神速啊，同埋覺得來無影去無蹤。Sammy 你屋企嗰隻係咪都係咁嘅？我屋企嗰隻就唔係來無影去無蹤，係閃撲。係咪 Sam 知唔知有咩表？點解我咁嘅表情咧？係閃爍個閃啦，撲就係撲來撲去個撲。OK 嚇！哇！啲文采突然間咁好，呢個係佢另外一個嘅花名咯。OK，講翻轉頭先，無言，靜咗係。大家都無言。咁再加上咧黑色嘅貓，咁佢哋嘅模式就係一定係黑色啦，俾人感覺咧就有一股邪氣啊，所以咧啲人就覺得會唔會養嗰個主人都俾人感覺有啲邪氣嘅咁？就係有咁樣嘅，我冇㗎幻想，俾人幻想，我冇好正氣嘅，係好正氣。咁同埋就係話佢喺當時嘅人咧，就覺得咧黑貓咧就會帶嚟一啲惡運咧俾佢哋嘅。唔單止係黑色嘅貓，喺嗰個年代嚟講呢，即係咩色嘅貓呢，都係被視為不祥之物㗎。咁曾經呢，就有超過100隻嘅貓呢，就用嚟作為一個四旬齋嘅儀式。咁四旬齋係啲咩？我略略少少同大家講一講啦，就好簡單幾句，就係有一個宗教呢，就為期40日嘅齋期。雖然齋戒同埋懺悔啦，咁但係呢一啲貓嘅動物呢，就愛嚟作為一啲嘅祭品啊，好殘忍咋！殺咗好多貓。係啊，同埋喺嗰個年代呢，就獵殺女巫嘅黑暗時期嚟嘅，亦都係就係話咧，好多嘅女性咧就俾人誤作係一啲嘅女巫咧而燒死嘅。咁點解咁樣？就係話其中咧有一啲婦女啦，佢哋屋企咧係有養貓，唔係黑貓，係有養貓啊嚇。喺嗰個年代咧就會覺得，凡係養個貓嘅女性就係被譽為女巫啦，同埋嗰隻貓咧一齊就赴刑場嗰度受死。你有冇睇過套戲係講關於女巫嘅？就係講一條村入面咧，有一班女性，佢哋就覺得呢一班人係啲女巫，佢點樣去對付佢哋咯？大家如果網友心水清，應該知道講邊套。我好似有印象呢。係啦，講嗰條村好多女巫，佢哋點樣對呢一班女巫？點樣去叫排擠佢，同埋要趕盡殺絕。咁好啦，嗱喺當時年代嚟講咧，除咗歐洲之外咧，瑞士呢一個國家咧，就更加咧就
將即係將差唔多超過100幾名嘅細路仔呢，因為佢哋曾經接觸過隻貓，而被吊死。因為佢哋覺得貓係不祥嘛，咁你接觸過你咪沾滿你隻不祥之物啦，你隻不祥之人，係啦，同埋有啲污氣喺度啊，咁所以就將佢哋咧吊死咗啊，咁同埋就認為咧係已經受到惡魔嘅詛咒同埋佢哋嘅唆擺嚟到人世間咧就會對付人類作惡。咁聽到呢度，其實我都覺得。其實貓係一個可愛嘅動物啦，點解會係咁樣呢？唉，我都唔明啊，真係。同埋咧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喺當時嘅民間咧就流傳咗一啲嘅傳說，就係話咧貓個鼻咧，貓個鼻做咩？有咩特別啊？貓個鼻咧就可以散播呢個黑死病嗱，但係黑死病其實喺當時嘅歐洲嚟講咧，係即係呢一種病咧就令到好多人咧死亡嘅喺嗰個年代。點解關個貓個鼻事嘅？啊！呢個你真係問得好喎，因為你覺得貓已經係不祥啦嘛，所以喺貓身上任何嘅一種係咯，喺嗰個年代貓已經係唔喺鼻個眼啊、耳啊、手腳都得㗎。咁貓當時係一個呼吸嘅器，貓嘅鼻係一個呼吸嘅器官，咪散播咯。咁你都可以話喂，貓嘅流口水都有人得嘅啫，係嘛？真係好得意。你冇針咗呢樣嘢。係啊，咁但係其實講翻黑死病咧，就係有少少嘅解釋嘅，就係話因為當時因為可能啲貓咧殺得太多，咁嗰啲屍體咧就散佈四圍都係啊，咁亦都係啦。嗱，大家都知道貓係擅長咩？捉老鼠啊嘛，咁啲貓都俾你哋殺死晒咯，咁鼠疫咪橫行咯。哦，係喎，其實呢個合理啲喎，呢個解釋。簡直係合理到唔合理啦，係咪？好叻啊你！唔係，即係呢啲係一啲 common sense 嚟嘅啫。係啊，肥嘅你話係啊，我好叻啊。呢啲叫 common sense 啊，知唔知啊？係啊。咁但係佢哋亦都冇諗到呢樣嘢，只不過係覺得貓係一件不祥之物，所以咧所有當時發生嘅一切唔好嘅都賴落佢度啦。係啦，賴晒落隻貓嗰度啦，唔單止係黑色嘅貓，係貓。咁即係其實唔係因為黑色嘅貓不祥啦，係所有嘅貓不祥啦。係啦，即係特別係係啦，特別係黑色嘅貓更加不吉利。咁同埋佢哋認為咧，貓咧係女巫嘅化身，係地獄派上嚟嘅使者，擁有魔鬼嘅力量，所以一定要將佢哋剿滅。咁我屋企隻藍藍，我要好好睇住佢。我屋企嗰隻藍藍，我要好好睇住佢先得。咁好啦，咁啊講翻到結果係點樣呢？就去到公元1200年嘅時候呢，就出現咗一啲有關於貓嘅大規模嘅迫害啦，同埋獵殺啦。咁同埋就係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話怪嗱有一句説話咁樣講過嚇，就係話怪貓趁夜流進民舍攻擊嬰兒。咁呢句咩意思呢？就係話當時嘅女巫呢。審判嘅證人嘅供詞嘅入邊，即係嗰啲證人啦，我哋講指證嗰啲女巫派啲貓咧嚟到入佢哋嘅民居咧，就去襲擊佢哋嘅小朋友 BB 仔。因為嗰時嗰個年代對於女巫係非常之反感㗎嘛。係啦係啦，咁所以同埋所有頭先咪講過話，所有養過嘅貓嘅女性都視為女巫嘅，或者你曾經提過貓嘅都被視為係女巫咁樣去處理嘅。嗱，即係頭先講過啦，就係所有嘅證人都指證啦，即貓咧就係唔係一個不祥之物，同埋會襲擊BB 仔啊。咁所以咧，女巫咧唔單止可以化為貓嘅形象出現喺人類喺佢哋附近啦。咁好啦，到咗13世紀，咁黑貓同埋其他嘅貓咧，俾人劃分咗出嚟咯，好清晰咯，被視為一個重點嘅打擊對象。點樣重點嘅打擊對象咧？就話喺教皇喬治6世嘅時候就宣布，淨係黑色嘅貓先至係女巫嘅化身。咁如果咁樣講，以前嘅唔係黑色嘅貓，咪好無辜咯。但係都已經殺後仔，俾人哋冤枉。係啦，冤枉啊！係啦，咁好啦，講到呢度，究竟點解人覺得黑貓係女巫嘅化身呢？就係話有一個傳說嘅，就係話有一個好心嘅審判官啦，為咗救一個當時受緊火刑嘅一個細路女。咁於是咧就將個細路女咧就偷偷咁樣放走咗，就換咗一隻貓，咁啊所以頂替咗佢嗰個死亡啦。因為燒焦咗佢嘅屍體，所以就叫黑貓。好啦，咁受火刑嘅時候咧，啲人睇到呢一隻黑色嘅貓喺呢個火場入邊走咗出嚟，就認定黑貓就係女巫嘅化身。咁燒窿咗嘅黑色咯，唔係燒緊仲未窿嘅，即係燒啊，掙扎緊走咗出嚟啊！咁都已經燒到未窿，
所以佢哋咪覺得咧呢個女仔咧，當時我咪講佢受緊火，咪覺得呢個女仔係女巫咯。因為曾經咪講過就係話，所有你接觸過嘅貓或者係兩個貓都視為女巫嘛。咁所以就係因為呢個細路女有一個咁樣嘅傳說，所以就被認定為黑貓就係女巫嘅化身啦。咁同埋就係話，我屋企咪有個女巫喺度，你屋企有兩隻添，我嗰隻黑白噶嘛。啊係咁樣。咁同埋就係話有一啲民間嘅童謠咧，同埋傳說亦都話咧，黑貓咧就成日同啲女巫咧就喺埋一齊嘅，即係細圍玩啊咁樣。同埋就係好似頭先開頭師姐 June 都講過啦，就係話黑貓咧就被人譽為一個不祥之物啦，同埋主要係一啲陰嘅嘢，同埋係一啲唔好嘅運氣啊，主兇嘅兇惡個兇啊，係啦。咁同埋至於大家有冇聽過話貓有9條命啊？有哦，呢句說話啊，呢一樣啊，其實咧生命只得一次嘅啫，冇 take two 噶吓，大家唔好成日將貓有9命9命咁樣啊吓，冇噶吓，因為咁同點解咁樣講咧？就係話，因為當時咧就係話傳說啊，當你殺死咗一隻係由女巫變成嘅黑貓咧，佢仲可以咧再變多8次出嚟。點變啊？我真係變。頭先我講咪話民間嘅傳說咯。同埋同，所以有9條命啊！咪就係咁樣慢慢流傳咯，佢直到現在咧，有啲人都覺得貓係有9條命。Oh my god！所以我要重申下，任何嘅生命只係得一次嘅咋，當你咧完結係冇噶吓，有嘅重新再投胎過啦吓。咁好啦，同埋頭先所講啦，就係話貓係被視為不祥，同埋有一樣嘢喎，但係佢有個好處嘅，有啲人就認為捉老鼠唔係。有啲人咧就覺得黑貓係嚟辟邪，但佢係不祥又可以嚟辟邪，會唔會有啲自相矛盾咧？點解我咁講咧？就係話其實喺歐洲嘅其他地方咧，有啲人對黑貓咧係有另外一種睇法嘅，就覺得佢哋唔係不祥，仲唔單止唔係不祥，仲可以愛嚟辟邪。例如係啲咩迷信啲嘅傳說啦，就會覺得即係黑色可以擋災係嘛？係啦，咁樣咯。點解咁得意？係其實咧嗱，一個國家啦，即係一個咁啲人着晒黑色咪得咯，根本唔會有邪靈。即係其實簡單嚟講，都係當時候嘅文化，當時候嘅統治者製造出嚟嘅，可能有啲嘢。其實都係啦，人類諗嘅嘢嚟嘅啫。講到尾係嘛？你要解釋嘅有千萬個理由可以解釋。係啦，咁至於貓點解認為被人類後期認為可以辟邪咧？就係話有人相信咧，黑色嘅貓可以預知一啲不祥嘅事啊，同埋感覺到一啲邪氣嘅出現。我好似聽嗱，我唔知你有冇聽過話啲貓如果喺你嘅身邊徘徊嘅話咧。就表示你附近咧係有靈體嘅。我隻貓成日都喺我身邊徘徊噶啦，嗲我啫嘛。唔係啊，係突然之間喺條，即係喺個路邊嗰啲啊，突然之間喺你側邊腳啊或者附近係咁徘徊咧，咁代表係係咪你都有聽過嚇？唔係話因為你俾嘢食佢同你徘徊漏嘢食，係明白。係無端端突然之間出現咁樣咯，即係代表你附近係有靈體響出現咯。即係我都有聽聞嘅，始終貓都係有靈性噶嘛。係嘛？咁人都有嘅，其實每一樣生物都有嘅。咁講好啦，同埋就係話頭先我講啦，就話黑貓可以即係俾人感覺到就係佢有一個預知嘅能力啦，同埋就係話感覺到一啲邪氣嘅出現啦。咁咧就帶俾人類咧一啲嘅啟示同埋一啲預警啊，俾你知道附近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啦，咁去迴避啊或者避開咁樣啦。咁至於辟邪同埋不祥呢，大家認為係點樣？只不過係一線之差啫。我又覺得，即係你認為係辟邪，我又認為係不祥。因為點解呢？其實你諗深一層就係話，我感覺到一啲唔好嘅嘢，如果真係發生咗嘅，你係咪覺得好似招惹一啲惡運翻嚟啊？咪覺得係一啲不祥之物咯。但係如果我去預知到一啲嘢，俾一啲警示你，我咪覺得係咪又可以辟邪啊、擋災咯？其實就係睇你點樣睇，每一樣嘢都有兩面嘅睇法嘅。咁睇下你點樣去分析同埋睇嗰件事嘅啫，啱唔啱啊？同意，絕對同意。但係呢，有啲科學嘅研究呢，曾經呢就係話黑色嘅貓呢代表不祥呢，亦都唔係話冇道理嘅。好似話我聽聞過，好似話會係有啲敏感啊。係啦，就係話咧，曾經對即係一啲研究生，即係研究嘅人員啦，研究人員啦，就對300幾名嘅患有敏感症嘅人呢，就進行一啲調查同埋一啲嘅研究啊。呢300幾個人呢，就係大家都有養貓嘅，
咁但係分別就係養一啲黑色嘅貓同埋黑色以外顏色嘅貓啦。咁發覺呢個報告出嚟之後呢，就原來養黑色嘅貓呢，患呢一個嘅敏感症呢，比其他顏色嘅貓係高出4倍咁多嘅喎。我覺得係咁啱啫。即係我覺得係咁啱咯。我覺得係咁啱啦，都係嗰句啦。如果係咁，以後就冇人養貓噶啦，係嘛咁講。街邊咪變咗好多流浪嘅黑貓咯。係咯，咁如果你係咁樣講，嗰一個人即係同埋大家試想下啦，而家地球即係全球暖化。咁多工業啲空氣污染又咁犀利，係咪真係關隻貓事咧？係，你唔可以咁樣乜嘢都賴落隻貓。係啦，只不過咁啱咁樣，你個身體狀況出現咗問題咧，就賴落隻貓度。你有冇印象有啲人咧，即係講個貓四蹄踏雪啊，咪成身黑色，跟住隻腳係4隻白色又話好噶嘛？係啊係啊。咁佢點解釋咧？佢咪全黑咯。所以我咪話咯。咁至於係黑貓係咪代表不祥咧？咁啊，大家自己嘅睇法啦，判斷啦，係啦。至於我自己個人認為就係，其實貓係一隻可愛嘅動物，不論係咩顏色都好，係咪先？係咯。好啦，咁今集嘅談奇之謎就完結啦。咁我哋去下一個環節啦。嗱，今集嘅談奇感謝呢，咁呢一個客人呢，咁就本身呢係做呢個地產嘅行業嘅，就係話佢本身做一個 agent 啦，佢去買一層樓，咁當佢要預備要成交去簽嘅嗰刻呢，就發現原來佢所買嘅單位嘅隔離屋呢，係曾經發生過一件事。咁發生咩事呢？你自己聽啦。係啦，去片啦。談奇感謝。嗱，今集嘅談奇感謝呢，就我哋好榮幸請咗呢個地產界嘅巨子，好好笑咧，係咪？好榮幸。咁你介紹下你自己先。係我姓陳嘅。咁我哋叫你陳生啦，好嘛？陳生你好。Hello。今日你上嚟想同我哋網友分享你啲咩嘅個案呢？感謝阿師傅咧，幫你手。嗱，其實我就半年前就揾咗師傅幫手嘅。咁啊，或者講一講我背景先啦。我又其實做咗呢行呢，就都有4年噶啦，咁就一路就都浮浮沉沉咁樣啦。好多嘢就棘住唔係好順，即係遇着啲人又可能係冇咁好啦，有啲客啊、業主啊咁樣都冇咁好啦。係啲嘢呢，一路都係餓又餓唔死，即係只係啱好咁樣。啱好就 lower standard， 唔會俾人炒咁樣啦。咁就嗰陣時又一路聽到談奇，諗住就揾師傅幫一幫手，睇下可唔可以事業上面有啲起色咁嘅。係，跟住之後你就喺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就揾咗師傅啦，係咪？咁師傅點樣去幫你即係提高你嘅運呢？提升你嘅運呢？其實就揾師傅幫手就做咗啲嘢啦。咁就從嗰陣時開始呢，或者咁講，我呢08年出嚟做嘢到依家，未試過有呢半年做嘢咁順嘅。即係你見完師傅之後嘅喎，其實冇錯，基本上見完師傅之後開始，就樣樣嘢都好順。遇着嗰啲呢，大部分都係好人好事。咁有陣時工作上面遇到啲小阻滯呢，基本上都唔使自己點樣處理呢，已經自動迎刃而解咁樣樣噶啦。咁就做我哋呢行呢，有陣時你100樣嘢全部做啱晒，都只要中間有一粒石仔呢，都會令到你完全就冇晒收穫嘅。咁就而家就可以傾翻有一單呢，其實都幾經典嘅。你講嚟聽下。我好似聽聞啦，嗱，我聽佢咪後講過咧，呢一單呢，好似話同你嗰個買樓嗰個買賣呢有關嘅。咁啊，隔離好似咁啱個單位有啲唔好嘅事發生過啦。咁就其實呢單嘢就咁嘅。嗰日呢，就一台客即係兩夫婦咁樣 walk in 嚟我哋鋪頭。本來呢，就輪到我個同事嘅，點知我個同事又咁啱唔得閒，就揾咗我嚟幫手合作。咁我又 OK 啦，我又得閒，我又照帶個客去睇樓咁啦。睇一轉，咦，覺得實在真係諗住買嘢，唔係話即係唔係嚟 hea 啊，唔係嚟 hea，唔係話嚟睇樓王睇唔買嗰啲睇樓，真係有心買嘢嘅。跟住然之後就 OK。睇完一轉，收窄個範圍，第二轉再睇，已經有一個單位中盤，即係佢睇中咗啦。即係篩選晒之後，你大概睇咗幾個係嘛？冇錯啦，就篩選晒幾個單位、幾個屋苑嘅啫。咁又係啲私人屋苑咁啦。跟住然之後，已經係有一個單位啱晒噶啦。只有個價錢未傾得成。即係仲丟緊個價錢啦。仲丟緊，跟住個客主動就話。
帶埋屋企人嚟翻睇，屋企人就係一個爸爸媽媽咁樣啦，上咗老人家上咗年紀咁樣，再睇過埋佢個關，跟住然之後個客都主動咁樣嚟話，呢個單位真係中意啊，不如試下幫我傾呢個價錢啦，咁盡量幫手啦咁樣，個客非常之 nice。非常之斯文，係咪因為家人都好好，即係已經心水噶啦，搏咗取噶咯，其實係嘛？冇錯，基本上都唔使我點樣去 push 佢，已經自動就話，不如試下幫我傾呢個單位啦。咁就當日咧就幫我哋叫做開咗份單邊合約。咁就譬如一個單位本來業主要420萬嘅，咁而家佢就話400萬睇下得唔得啦，咁樣係啦，咁我哋就開咗份單邊合約，跟住呢，其實同個業主嘅距離都仲有少少距離嘅，唔係爭好遠，但係要用技巧嚟到補救翻嘅。跟住然之後，咁我又有揾同事，又揾老細，老細即係我哋經理啦，幫手，咁就磨下，搓下，由朝早一路傾到去晏晝，嗰陣時大概2-3點左右啦。終於個業主話呢口價 OK。就係話買家想出嗰個價，就係買家出嗰個價。OK 啦。跟住然之後，我哋有陣時即係做買賣呢，我哋就叫成日提醒自己萬法萬破，唯快不破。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即刻叫老細就車我過去。嗱臨啦，臨就去個業主屋企，我哋做一個動作，就叫做送訂。係啦，即係個買家落嘅訂。係啦，就即係將嗰份單邊合約俾個業主簽埋佢嗰一邊。咁一單雕就完成咗噶啦。係啦，跟住咧，咁就如是者有個老細又車我過去個業主嗰度啦。跟住我同佢就一齊上去。係啱好上到開咗部 lift，上到去個業主，即係直情嗰層噶咯，係嘛 ？Exactly 嗰一層。出到啲啦，其實我哋有陣時咧傾呢啲單嘅時候，個人有少少緊張嘅，有少似係，即係一開嗰度 lift 門咧，就好似啲行動組咁樣咧，即係要出去立架餐係要搏咁樣噶啦。跟住我同佢又好緊張咁樣去到個業主門口，我好記得啱啱好去到個業主，即係其實即係嗰個單位，個業主住緊嘅吓，去到嗰條 wing， 跟住。老細嘅電話就響，即係未撳去門鐘噶咯，你係未撳，仲有幾步到啦，係未撳，只差幾步。如果撳咗成件事，全部唔同晒噶啦。未撳到個門鐘，跟住個老細就收到一個電話，係咁我聽唔到佢講咩啦，我淨係見到佢面都黑晒，就話吓唔係啊，冇喎，有冇 check 真啲噶？係咪真噶？喂住先，咁咩事先？你都要講噶，冇喎，咁突然之間收到個電話噶嘛？我又係咁樣問我老細，佢就話：落去先傾，落去食支煙先，咁樣。咁我唔食煙嘅，即係我睇佢食噶啦。落到去，原來即係我哋就出去做嘢啦。咁公司都有人 back up 嘅，公司就再上頭就打翻電話俾我老細，就話：喂，個單位隔2個單位曾經有啲事發生過噶，你哋有冇 check 到過啊？有冇 check 清楚啊？有冇 check 清楚啊？咁樣。咁呢一個 case 咧，就真係因為呢啲嘢其實係嗰個單位係 show 唔到你隔2個單位係發生過事。係啊。咁有陣時，如果我哋 check 嗰 exactly 係嗰個先冇錯啦，冇錯啦。有陣時真係上去之前係冇 check 到咁仔細嘅。有陣時真係會因為好心急嗰個交易啊嘛，希望快啲可以簽到約，係咪咁樣嘅心態？同埋當然佢呢個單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Anyway，總之落到去就係咁嘅情況。收到個咁嘅 bad news 啦，係咪？收到個咁嘅 bad news， 跟住咧，其實老實講啊，有可能有幾秒鐘嘅掙扎，好唔好側膊？趁個客又唔知，吓，其實又喜歡咧，個客又真係喜歡，咁就搏下咧咁樣。跟住好彩最後，都係覺得學師傅話齋，即係都要做個好人，都要做個好人，即係無謂為咗自己，老老實實啊，係啊，真係無謂為咗自己開張單，而即係人哋係一世嘅，人哋係一世嘅，跟住 hold 住同老細講，都真係要認真同個客嗰邊傾翻，跟住然之後，咁啱呢個時候我電話響，就有個師妹就打嚟話，喂，有啲嘢要揾你幫手，咁就可唔可以過嚟咁？咁我就
其實嗰陣時嗰一刻，我同我老細都打定輸數噶啦。即係嗱，有陣時呢啲人嘅心理好怪，你上去個單位前同佢講咗，我隔兩個單位曾經有事發生，佢 OK 冇事冇幹，照中意冇問題嘅。係，但係當你上到去中意一個單位，去到傾又傾成啦，先至嚟無端端話隔兩個單位有啲唔好嘅事發生過。通常咁樣我哋其實真係打定輸數，話預咗呢一單會傾到崩咗噶啦，傾爆咗噶啦。最終咁點樣丟成呢單生意啊？最終丟成點樣咧？就我完全冇出力嘅，我就同咗個師妹就去搞其他嘢。其實都搞咗成2-3個鐘。就你個老細同佢傾噶咯。跟住我就同我臨走前就同老細講，其實嗰陣時係諗住話點樣埋尾啊，即係收尾得靚啲，就即係等佢個客唔會話覺得我哋好似玩嘢啊，嘥佢哋功夫，嘥佢哋時間。起碼我哋嚟緊有其他單位都可以再介紹俾佢，收得靚啲咁樣樣。我係咁嘅意思嘅啫。跟住然之後，我同個師妹搞完啲嘢，然之後就即係我都上心嘅，我又打電話俾個老細，喂，呢單嘢點啊？個客會唔會真咗我哋啊？咁樣樣，跟住佢話咩真咗咧？搞掂咗啦，咁樣樣。嗰一刻我個即時嘅反應就係心頭大石。唔係啊，我嗰刻我嘅反應就係，喂，大佬，你唔係冇披露啊？你唔係冇披露，夾硬簽咗啊？我嗰陣時係咁諗啊，即係我嗰陣時心諗，喂，就算即係呢對年輕夫婦 OK，咁佢背後老人家都會唔 OK 啦。係啊，點知老細話翻嚟再講。跟住然之後我翻到公司再同老細講翻，就個客真係中意呢個單位。係咪完全唔介意咧？唔係嘅，佢都有問過幾次，問我老細啦，叫我老細問個業主啦。個單位即係自己個單位係咪自住啊？住嘅時候有冇問題啊？經過個單位嘅時候，即係經過嗰個有事發生過嘅單位，會唔會話有怪聲啊？咁樣樣，跟住我都話冇，都話 OK， 好順暢咁樣樣。跟住個客 buy。跟住然之後就 OK， 我就即係翻去嗰張單嗰度簽翻個名，成交啦，簽翻個名，未成交，即係但係叫做已經簽咗張單啦。即係之後仲有啲手續嗰啲啦，嗰啲就嗰啲又好話，都事後都好順嘅。咁就咁樣就叫做一張單由有到冇，又變翻有。其實經歷咗一個心情叫七上八下啦，即係真係懂咗個底啊嘛，係咪？冇錯冇錯，扭機嗰下真係。係啊，咁樣嗱，咁好啦，地產界巨子啊，陳生，咁經過呢件事之後咧，嗱，我都聽你講過，啱啱都講啦，就話呢半年裏面咧，係你做咁多年嘢，即係你唔係做咗好多嘢，都有8-9年啦，最順嘅時間，係啦，係嘛？冇錯冇錯，係啦，咁好啦，咁就喺呢度有啲咩想同阿洪師傅講啊？你真係衷心多謝洪師傅，呢半年咧唔係話完全冇阻滯嘅，有嘅。但係好多時候真係直頭都唔使我親身去處理，重點係我都冇乜點出力就搞掂咗啦。就係呢樣嘢。嗱，我所知咧，啱啱你今日咧又去見過師傅啦，又響阿師傅嗰度咧又請咗一啲嘢啦。咁呢度我又唔講得啦，咁樣。咁我都希望咧嚟緊咧，你會上嚟第2、第3、第4次，甚至乎更多次嘅談期感謝啦，好唔好啊？其實咧呢單只不過係其中一單啫。仲有之後有啲單咧。有機會再分享，好啊，更加峰回路轉，同埋我係做咗幾日嘢，就揾到平常一個打工仔可能3-4個月甚至半年揾到嘅錢，更加峰回路轉。咁好呀，有機會啦，我都希望咧你上嚟都分享埋呢一個個案，我哋期待啊，吓，咁睇下幾時可以見到你上嚟第2次咯。好，多謝，多謝將來，好唔好？OK，多謝你啊，陳生。好，拜拜。嗱，翻嚟佛牌呢個環節啦。咁佛牌今日阿師傅我就講呢個我就叫做布爾靈。咁咧喺上網嗰度揾到一啲資料啦。咁啊師傅咁就佢有另一個即係一個名稱嘅。咁就叫做派格攝爾布鬼。呢個係國內嘅稱呼啦。因為而家國內嘅稱呼同我哋有少少唔同㗎。即係好似我哋叫一位高僧龍坡冠啊，佢哋會叫龍坡坤啊。坤土字邊嗰個佢哋同我哋有佢哋我就估佢哋係國語拼音啊。我唔緊要嘅，其實係一個骷髏骨頭嚟嘅。係啦，咁唔係真嗰啲喎。而家好多關於嗰啲吊墜咧，甚至一啲擺件咧，都會做咗個骷髏頭嘅形象。咁佢哋相信係布爾靈。咁你阿尊你係啦。嗱，我揾到少少嘅資料咧，就話咧呢一個布爾靈咧，其實咧係叫做一個即係中意講一啲
秘密嘅鬼。咁咧好多修法嘅人咧就用呢一個布爾靈咧就當係一個叫做近身或者保鏢啦，即係可以保護到佢自己啦。就話咧透過個呢一個布爾靈咧就知道咧就話幾時會唔會佢嘅敵方或者佢嘅對方或者佢哋嘅對家啦，咁會做一啲嘢去傷害佢咧，咁就保護自己嘅。咁同埋咧亦都話試過有一啲所謂嘅法師咧，咁用呢一個布爾靈咧係幫佢哋咧就喺呢一個算命啊，或者測呢一個即係自己嘅命運吉凶嗰度呢，就可以預知到一啲未來，就講俾呢一個法師知，咁從而呢，就透過呢一樣嘢咧，就通知翻呢佢哋嘅客人講翻個件事咁樣咯。咁同埋就話呢一個布爾靈呢，咁佢有其實好多唔同，正如師傅講啦，唔同嘅法相，但係主要呢都係一啲我見到一啲呢都係一啲骷髏骨頭嘅形狀啦。咁隻眼呢，就多數係紅色嘅。係啦，咁同埋就我亦都見過啦，喺網度揾到一啲資料啦，就係有一個試過係一個女性嘅形象嘅。咁當然佢個頭亦都係一個骷髏骨頭啦嘅形象，咁紅色眼，咁就話咧呢一個咁嘅布爾靈咧，其實係可以幫我哋咧就擋險啊，求平安招財啦。但係有一樣嘢咧就話，如果呢個布爾靈同我哋即係配同呢個佩戴者呢，佢戴咗落去之後呢，有機會呢會出現一啲即係譬如耳鳴啊，或者一啲個頭痛得好犀利咁嘅現象。咁即係代表呢，就話佢呢通知你有件咁嘅事發生，叫你喂你好走啦咁樣咯，即係叫一個預感啦，一個叫係咪叫第六感定係即係俾一個靈感你知道將會有事發生啊，你自己要去防範啦咁樣咯。我相信咧。師傅，其實我揾嘅嘢係差唔多嘅，咁最主要咧都係講翻咧話，即係呢一個布爾靈咧係一隻，即係你可以當佢一個近身侍衛，咁咧然之後佢咧就有預知能力嘅，咁咧佢同埋咧，如果你帶咗佢之後咧，即係要供奉啦，佢誠心供奉嘅話咧，咁佢會咧喺適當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去一啲災難會發生。咁我哋師傅見到暫時就見到呢幾樣嘢。嗱，其實咧，你話好多人話咩戴布爾靈會耳鳴頭痛咧？耳鳴咧就去睇耳鼻喉啦，頭痛啊食必理痛啦。你養隻鬼又搞到你頭痛耳鳴，你養嚟做咩啫？其實嚴格嚟講咧，你話咩近身保鏢咧？其實近身保鏢應該係魂魄用，魂魄用係咩咧？稻草人，佢係你個替身啊嘛。咁你話佢得個頭啊，點做你近身保鏢咧？飛出嚟咬佢，係嘛？係嘛？同埋點解要紅眼咧？紅眼咧，其實就由烹飪嗰邊傳過嚟嘅。紅眼係特別勁啦，最高 level 啦。咁其實你諗下一個骷髏頭，佢應該係正常嚟講對眼係已經腐爛咗噶啦嘛。係冇噶嘛個窿。係啦，啱晒。咁紅咩咧？係咪先？佢哋特登住，我因為我見到咧係真係全部都係紅色。唔係通常咧，佢哋係即係好老實講，越整得恐怖就越俾你個感覺勁啊嘛。係嘛？即係同埋另外一樣嘢，幾個字講晒布爾靈噶啦，二五仔啊，即係報串，報串噶係啦。咁我哋就會驗明啦。咁啊，其實一樣嘢咧，咁知道咁你係點咧？係啦，我話俾你聽，一陣間你行去前面會有大災難啦。咁你行緊噶咯，我當你揸緊車喺屯門公路啦，跟住阿爸或者係咩阿主人你前面啊大災難啊，聽日咩9車連環相撞，你一陣間車喺度重傷，咁你點啊停車啊？其實知道冇用嘅，知道係咪先？但係好多人布爾靈係用喺賭上面賭啊，賭錢啊，賭錢即係嗱，咁佢梗係冇咁堅啦。阿爸其實咧個下期六合彩咧2號6號係億5啊，點知2票中啊，係咪先？大把人中啊，係嘛？同埋唔好講六合彩啦，咁 iPhone 啊唔使個話邊唔到啦，啱唔啱啊？嗰隻 iPhone 6咧，咁咪問下布爾靈喂。邊度有現貨賣啊？喂，邊度收價最高？你問我布爾靈咪得咯，係咪先？我見到出面好高。喂，呢個唔係另外一個節目嚇。邊度一樣嘢咧？聽串燒三兄弟啊，嗰邊會講嘅，係啦，嗰邊會應該有一集會講 iPhone 嘅。係啊，咁好啦。咁即係你話好多人咧就其實兩句講晒㗎啦。其實布爾靈係二五仔，即係通知你有啲突發嘅事。咁你話你俾我又寧願唔知咯。不如我俾咗佢好過啦，唔知你咪好大件事咯。佢又唔講俾你聽幾時幾段幾日喎。阿爸你就嚟POC Sweet 噶啦，咁你 POC Sweet 喎，咁我幾時 POC Sweet 先得㗎？哇！咁你又知道你 POC Sweet 嗰日開始，你咪驚到你成晚唔使瞓，不如我避咗佢好過啦。即係有時就係其實係呢幾年之間先流行呢樣嘢嘅啫。布爾靈，我喺15年前見過一堆布爾靈，嗰陣時其實。係人頭先我啱啱有同阿尊講噶，人嘅脂肪做嘅，咁當然恐怖啊，同埋擺咗咁多年冇乾過嘅，咁阿尊問我係想咩特別處理，唔使就咁擺喺度啫嘛。其實真正嘅
師傅呢啲嘢多的是啦，唔通真係揾個陶瓷密實袋擺個保險箱咩？咪同佢劈晒喺度嘅嘛，唔會噶。所以有樣嘢就係話唔好人云亦云，即係有時啲嘢你用咗之後又冇用咧，即係好似有個人話俾我聽，我戴咗個雲柏俑喎，咁但係我個運氣冇轉變喎，咁雲柏俑適唔適合你咧？同埋咁多個師傅出到嚟，我可能講每一個師傅都有自己嗰個性格㗎，佢你未必夾到佢㗎。咁你話唔係啊？個師傅都幫人，咁一定係每一個慈善組織都幫人，但係幫啲唔同嘅人啊嘛。即係你自己要睇清楚先，唔好話哇好啊，乜嘢都即係你養個二五仔起身，咁佢報俾你聽，我會覺得反而嚇驚咗你自己。係咁都係嗰句啦，心正冇嘢使怕啦，同埋多行善，多積德。乜都唔使驚嘅。師傅咁即係其實如果聽師傅咁講，呢個牌係屬於係咪叫陰牌咧？其實咧呢個牌咧由去 launch 嘅第一日開始咧，都係陰牌嚟㗎。通常一定係加啲骨啊，加啲油啊，加啲美極鮮醬油咁啊，一定嘅。你好少係啊，但係你話有係咪咁大功效咧？就見仁見智咯。咁你話喂，我唔係我中意收藏啊，咁冇所謂嘅，即係你整個咩牌都得嘅，冇問題嘅。哦，咁樣嘅，因為我又見到佢又話可以求平安啊。其實正常開個光嘅嘢，受個師傅誦經嘅所有嘅牌都可以保平安嘅。你好少話個師傅俾個牌你打咗之後，你會 post sweet 嘅。唔會嘅，個師傅唔會念完經之後咧就俾個牌你一出街就即刻 post sweet 嘅，嗰啲呢個叫 post sweet 牌，冇可能噶。即係阿茂嗰個牌都係會乜嘢都好，乜嘢種類，乜嘢嘅聖物開過光，受過真正嘅祝福，甚至受過真正嘅加持啦，佢一定可以保佑你平安，同埋保佑你可以平實健康嘅。即係除非你唔係我去殺人放火嘅，你鬧乜都冇用噶啦，係嘛？即係你唔會聽見我成日講樣嘢啦。有兩樣嘢冇人嫌多嘅，第一錢，第二運氣。我成日講樣嘢，你唔會走上去揾個師傅，師傅，我個運氣好一滯啊！你同我扣咁啲啊！你冇聽過呢啲嘢噶嘛？所以有樣嘢就係話，唔需要成日去諗咩平唔平安嘅嘢。你講得難聽啲，閻王要人五更死，誰人乜閻王要人三更死，誰人牛更係啦。即係好似最近有一個，其實我就唔想講嘅，始終人哋亡者已故啦。即係搭架 lift 都可以夾死佢嘅，你諗下幾多人驚？即係呢個喺網上瘋傳呢樣嘢，令我諗起死神來了啊！係啊，好似哦，即係完全冇得。其實好老實講，如果佢唔係失重心，佢向前撲，佢就至多揾呢個啫。向後俾個朋友拉得住，佢亦都可以避過。好似好多巧合發生咗咁樣。好啦，假設我報二零話俾你聽有件事嘅，咁你咪驚到，不如我避過佢好過啦。如果你俾我選擇，我會選擇一個避開佢嘅方法，係咪啊？即係假設我本來要咁樣壓死嘅，我寧願跛咗隻手或者斷咗隻腳。我避開咗佢，甚至最好梗係冇事啦，係嘛？其實我哋值錢就值錢在呢樣嘢嘅啫嘛。咁如果我話俾你聽，喂，你應該會 post sweet 嘅，一出門口就 post sweet 嘅，你連行嗰步你都唔夠膽啦，啱唔啱啊？係啦，同埋可能同埋個壓力會好大。師傅覺得喺心理上咧造成咗咁樣咧，你會傾向去做嗰樣嘢，調翻轉更加。所以咧，仲有咩問題？謝俊唔係啊，師傅咁如果咁講，即係其實帶呢一個咁嘅帶呢個牌啦，其實。唔帶好過帶咯，咁又唔可以咁講嘅。咁有啲人中意一啲，即係中意食辣，我唔中意食辣。有啲人覺得戴住個骷髏頭型噶嘛，咁啊唔係先。你睇好多銀器啊，嗰啲都出好多個骷髏頭噶。咁其實冇問題嘅。咁最緊要你自己個人喜好啫。但係你俾我會覺得個實用性唔係話去到好犀利咯。聽師傅講話戴咗，如果知道一啲嘢，咪仲驚咯。睇下你知咩啫，阿俊。係咪？嗱，我哋佛牌咧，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仲有一個啦，就係約見洪師傅呢個活動咧就繼續嘅。咁各位網友如果就想揾阿洪師傅幫手啦，咁就可以 email 俾我哋啦。咁我哋嘅 email 咧就係 masterhongzai@yahoo.com.hk。咁寫翻你嘅中文姓名同埋聯絡電話，咁就我哋收到 email 咧就會聯絡翻你哋噶啦。好啦，今集嘅時間到啦，咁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啦。咁我哋燒烤晚會大家準時出席咯喎，到時見，拜拜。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電郵地址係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masterhongzai.com masterhongzai.com